我依家喺三鄉鎮中心呢個位置，雅居樂全新裝修嘅連排別墅300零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三鄉經紀人阿張嘅。今期咧，我哋嚟到咗三鄉雅居樂嘅南澄灣畔呢度。南澄灣畔呢度咧個位置喺三鄉鎮中心嘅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呢個西門出去咧，行10分鐘到就可以去到順昌廣場同埋大潤發嘅啦。政府都喺呢邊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北門嘅話，我哋就可以行200米就可以去到我哋依家嘅新車站。呢一個片區咧就雅居樂新城嘅。咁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咧係雅居樂嘅南澄灣畔。南澄灣畔咧就分咗2期嘅，一個係海澄，一個係南澄。咁我哋呢邊嘅話，周圍都係有高層嘅，所有高層都係電梯嚟嘅。呢個小區嘅話，應該係078年收樓嘅。咁佢入邊除咗有高層啦，仲有1/4嘅別墅，仲有連排別墅，仲有獨棟別墅嘅。今日我哋睇呢一間咧，就係佢嘅連排別墅，建築面積係166方嘅，佔地咧超過200方嘅，而且每一個別墅咧都係有2台車免費停嘅。佢依家管理費係2蚊8一個方。呢邊呢個別墅咧，望過去都係有高層，但係影響唔到佢嘅視野嘅。今日天氣特別好，所以我哋第一時間過嚟分享呢一套咁靚屋俾大家。因為呢間屋係全新裝修，未入住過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間屋呢度啦，呢個就係佢個外立面，上下一共係3層嘅。呢一個別墅咧，1樓做咗間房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呢度呢個門都係不鏽鋼大門，密碼鎖嚟嘅。咁佢1樓嘅廚房咧就做翻咗房，做翻咗個長者房。每個房個空調啊都同埋床櫃啊呢啲全部配晒噶啦，1樓仲有廁所添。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咁6人位嘅餐廳啦，配埋4門嘅冰箱俾你啦。而且呢間屋佢預留咗呢個中空位俾你嘅。一般依家雅居樂改個別墅咧，基本上都係搭咗呢個位置就冇中空客廳噶啦。但佢預留咗之後咧，仲有3間房俾到我哋。咁呢個位置望出去咧就係後花園，後花園後邊咧就有一條河仔啲嘅，細細地嘅河仔，而且花園都係比較細嘅。依家可以睇到艷陽高照，呢邊就西邊，正門係東南朝向嘅。OK， 我哋一齊去2樓睇下。呢啲全屋都係一個油光磚嘅設計，1.5米乘75嘅。呢啲唔單止係材料貴啊，手工都係比較貴嘅。上到2樓呢準角呢個位置嘅話，就可以睇到呢個中空嘅客廳。其實你可以睇到出邊仲有個陽台仔嘅。本嚟咧就係預留咗個空間俾你做一個大嘅房。然之後2樓呢邊有一間客房。反正每一間房所有嘅床啊、櫃啊同埋空調啊、隔離嘅空調全部配晒噶啦。所有個房都係有窗嘅，所以採光問題就唔使擔心啦。而且呢個廁所都比較大嘅。OK， 我哋最後嚟到主人房，簡單介紹一下。主人房嘅話就起碼有50-60個方啦。咁呢邊係廁所，廁所入邊咧仲有一個浴缸添。我哋講下重點就得啦，因為基本上依家新裝修嗰啲屋都係差唔多咁樣噶啦。咁3樓成層都係主人房使用嘅。咁望出去嘅話，就有一個比較大嘅露台。呢成間屋咧個色系咧都屬於比較暖嗰種，所以一入嚟俾人嘅感覺就係嗰種住家嘅感覺。呢間屋依家360幾萬，價格咧仲可以傾啲嘅，而且業主咧仲可以俾你哋按即係上會又得，一次性就最後啦，係咪先？今期我哋就到呢度。